見到啲好新鮮嘅瀨尿蝦，又唔係好貴，於是乎就買咗一斤。咁香港人好多時食瀨尿蝦，多數都係椒鹽炸咗佢。我唔係好想咯，因為炸佢出街食啦，個人喜好啦，我就唔打算炸啦。咁我諗住咧就用一個薑葱炒瀨尿蝦嘅方式煮咗佢。咁啊瀨尿蝦就有個好處就好乾淨，唔使點洗，我就雪住佢先。咁啊雪佢等佢瞓覺。咁啊預備咗啲葱啦、薑啦，咁啊我嚟炒個瀨尿蝦啦。咁亦都要預備另一啲醬汁咯。咁啊醬汁就有少少鹽啦。少少糖，少少胡椒，少少生抽，少少蠔油，少少鷹粟粉，加少水。好，咁啊大致係咁多啦。咁啊準備炒個瀨尿蝦，椒紅色落啲油，首先咧煎一煎啲薑先，爆香啲薑先，煎咗啲薑陣間之後咧，就落埋啲乾葱。再落埋啲蒜頭，聞到好香喎！咁樣瀨尿蝦咧，咁而家就可以倒埋落去啦。炒咗陣間，聞到啲香味之後咧，就可以落少啲燒酒啦。咁啊落少少鹽，確保佢熟啦，就落少少水，冚蓋，大約冚佢分涼2分鐘，夠咗2分鐘，好香，擺埋啲葱落去。咁啊，較早前預備咗啲醬汁咧，就可以而家倒落去啦。咁啊，隻都基本上包到個面咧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就可以熄火。嗱，咁呢個薑葱瀨尿蝦咧就搞掂啦，擺埋少少芫茜上頂，咁就可以上台啦，靚晒。